我哋翻嚟第三節啦，咁雖然我哋呢節有另外一啲嘅話題，都好有趣的話題，但我哋首先要講講呢個黑洞先，因為黑洞咧就差唔多到咁上下咧，我哋有啲新嘢啊，咁啲觀眾都好有興趣，咁究竟有啲咩新嘢咧？嗱係啦，咁叫做講多少少關於我哋黑洞一啲少少嘅新認識啦嚇，咁但係我又覺得係即係值得又攞出嚟提一提嘅，咁黑洞我哋對上嗰個研究就係講，我哋有能力去影到啲黑洞啦。而且就係針對翻我哋銀河系中心嗰啲人馬座 A star 嗰個大型黑洞啦。咁而家咧，我哋唔只能夠睇到佢個影像，而且咧，我哋咧就有能力度到佢黑洞嘅旋轉。咁如果咧大家係即係 Stephen Hawking 嘅 fans 嚇嘅話咧，你都會記得佢講過呢類嘅説話嘅，就係話即係我哋能夠度到黑洞嘅特徵咧係有限嘅啫。第一就係話佢轉嘅量有幾多啦，第二就係話佢本身帶唔帶電荷啦，第三就係佢本身個質量有幾多啦。咁一般嚟講，其實我哋睇到亦都預期住黑洞都冇可能特別係帶正電或者特別帶負電嘅啦。咁所以基本上黑洞總體上嚟講都係中性嘅啫，電荷上中性嘅。咁我哋有能力去探測到黑洞嘅質量，因為我哋可以觀察佢周圍圍繞住佢轉嘅嘢嘅狀態。嚟去估翻佢本身呢嚿嘢有幾重。好啦，理論上黑洞都可以表現到咧，佢轉得幾快嘅，或者個角動量有幾勁嘅。呢樣嘢咧就要度就好麻煩啦。一直以嚟我哋冇乜辦法去度到，我哋知道照計佢會嘅，因為我哋好清楚本身嗰嚿星係會轉。啲星佢一路塌縮嘅時候，佢如果中間係變成一粒中子星嘅時候。中子星會轉，而且係會轉越質量大嘅時候，佢轉得甚至越勁添嚇。佢個收縮越勁嘅時候，亦都轉得越勁。所以我哋都預期就係話咧，呢啲黑洞形成嘅時候咧，佢哋淨係形成嘅過程中都會轉，而呢啲轉動嘅呢啲量啊，呢啲角動量係唔會無端端冇咗嘅。所以我哋知道黑洞一定係轉緊。一個問題就係咩咧？我哋點度到佢轉幾多咧？這個黑洞本身係唔會有信息傳出嚟嘅。它的質量就可以透過它外面的東西間接看到，它轉得挺厲害的話，我們怎樣透過觀察去看到呢？其實有一個很特別的觀察，就也是最近公布的結果，我們就去研究一下我們銀河系中心的超巨大黑洞本身轉得多快。我們要理解到它怎樣度到它呢，大家又要有些其他很尖端的知識。任何物體去轉的時候，其實呢就算我們不碰到它，它會對於這個物體周圍的時空是有輕度的扭曲的。我們的地球都有自轉的，甚至乎我們曾經派過人做衛星，擺很精密的儀器來度下我們地球周圍的那個空間有多大程度是因為地球的自轉而有被彎曲了。而這個彎曲的結果是由這個廣義相對論是預測了的，轉得越快的東西在它外圍的空間就會扭曲得越勁。有個名字我們叫 frame dragging， 即是個 drag 就好像將東西拖曳住的意思，一個叫 frame dragging 的現象。好了，黑洞如果它轉的話，就算它裡面沒有信息，沒有東西揈出來告訴它它在轉，但是其實咧，理論上我哋可以透過去觀察黑洞外圍嗰個嘅，因為廣義相對論效應俾出嚟嘅 frame dragging， 可以知道呢個黑洞究竟轉得有幾快有幾慢。咁而今時今日咧，原來我哋已經有足夠嘅科技能力咧，去度呢個 frame dragging 嚇。咁而家我哋就話啦，由呢一個嘅即係今次我哋係度到我哋銀河系中心嗰個黑洞佢嘅轉得有幾快。而且咧，俾到個數字出嚟就係話咧，轉到咧都轉得幾盡噶啦。轉得幾盡嘅意思係咩咧？就係話，如果一件嘢轉得太快咧，佢係會將啲嘢揈咗出嚟嘅。嚇，即係你睇啲人去轉去整嗰個 pizza 個餅皮，係咪？你見到佢點樣將成件嘢發起做一個大 pizza 咧？你轉得勁啲，出嚟件嘢咪揈得越勁咯。係咪？咁純粹一個即係離心力嘅遊戲嚟嘅啫。咁呢樣大家唔難去理解嚇。就算你即係啲帶細路仔去飲茶，嗰張轉轉台上邊
啲細路好中意玩嘅嘛，將個台係咁轉快啲，你就喝住佢啦，唔好轉咁快啊，胡茶揈出嚟噶啦，其實就係咁嘅啫。咁我哋呢個宇宙嘅黑洞，佢又係一個轉得幾快嘅轉盤咧。咁我哋而家去度佢，而家我哋發覺好得意就係佢都轉得幾快。佢好彩就唔係太快，如果唔係再快啲就係話咧，佢就幾乎咧就係吸唔到嘢，不特止，甚至乎要將嘢揈翻出嚟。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嗰個觀察結果話到俾我哋聽嘅嚇。咁當然而家我哋都即係出嚟嘅結果好合理啦。黑洞就係一樣跌咗落去啲嘢出唔翻嚟嘅嘢嚇。佢個轉速亦都同呢一個咁嘅結果係吻合嘅，就係佢唔會佢轉到個地步。佢雖然轉得快，但係佢唔會轉得好盡。所以咧有乜嘢跌落去咧，即係一越過咗叫做時界嚇 ，event horizon 咧，都係會出唔翻嚟嘅。咁即係暫時我哋知道嘅就係咁多啦。我哋即係叫做就係我哋有能力去度到呢一個銀河系中心超巨大型黑洞佢究竟嘅轉速有幾多嚇？咁你可以話呢樣嘢都叫做我哋可以多一個嘅觀測量嚟去了解黑洞嘅呢樣嘢咯。咁雖然咧就都唔係主題，但係都想問一問題就係點解佢會轉？嗱呢樣嘢咧，你可以擴大啲去問添嘅。點解我哋地球會轉？點解我哋太陽會轉？其實好多時候你會諗翻就係咧，由開頭佢哋未變成呢個黑洞、未變成星星之前，嗰堆星雲，佢本身已有一個自帶嘅一種旋轉量喺度嚇。佢本身可能開頭呢撇星雲係基本上唔係好喐嘅，但係佢一路收縮，佢一路收縮嘅時候，可能開頭只不過好輕微地順時針轉。但是它越是收縮的時候你會發覺那個順時針的轉速就越來越快了。於是乎這件事就會連帶到在圍繞著這個主星伴隨周圍的那堆行星都一樣是這樣的方向。即是我會這樣說，你說如果你跑到我們太陽系的頭殼頂望下去，你會發覺無論太陽的自轉，抑或是我們地球圍繞著它的公轉，甚至乎我們的月亮圍繞著整個系統的公轉，都是同一個方向，都是一系體內全部順時針或逆時針，唯獨是兩個星不同的就是金星和天王星。那我們就覺得它因為是被東西撞歪了，其他沒有被人家撞歪了的那些基本上都是同一個方向去轉。所以你說這種這樣的黑洞，甚至乎它未變黑洞之前的那個的巨星，同埋佢未变巨星之前嗰个嘅主行星，同埋佢周围嘅卫星，大家都系继承咗喺佢形成嘅时候嘅嗰种嘅角动量喺度。嗯，明白，即系话佢最初形成嘅时候，佢已经有咗呢种转动喺度。系啦，如果除非有嘢干扰佢，否则佢呢个转动系维持落去嘅。系。OK， 好啦，咁我哋呢一节其实我哋想讲一样嘢就系上瘾啦。你自己有冇对任何嘢上瘾嘅？上網咯，電話咯，呢個就已經都唔係咩秘密啦。對於好多朋友嚟講，係咪？咁但係你知人都大大小小好多癮嘅嚇，即係唔知大家聽我哋節目有冇聽得出癮啦嚇？希望有啦，亦都希望唔好太嚴重啦，係咪？咁其中咧，我哋講最罩忌係咩咧？成個社會上好多時係講緊宇宙啦，甚至乎係吸毒。呢啲咁嘅藥物、化學物品令我哋上嘅癮嚇，係構成好多問題嘅。咁但係咧，即係呢個禮拜我睇到一個其中兩個新聞，我覺得好犀利嘅，就係話咧，同呢一個戒酒同埋戒某種嘅毒品係竟然有我哋揾到一個好藥物上處方嘅方法嚟去幫人哋去戒毒同埋戒酒咯。咁呢樣我就覺得好驚訝嘅。但我哋首先要講，即係研究一樣嘢，點解我哋會喺嗰個身體上會出現一種上癮的狀態。頭先你講話上網嗰個唔係我哋理解一種上癮啊嘛。即係如果你講話上癮嘅，即係舉個例子，譬如話我食開煙嘅，我唔食，我真係唔舒服；我飲開酒嘅，我唔飲，就可能會即係身體有一啲特殊嘅反應。甚至如果毒品，你更加係啦嚇。即係點解我哋身體會出現一種咁嘅情況？有樣嘢我就唔同意嘅，我自己睇上癮呢樣嘢咧，我覺得網癮、賭癮、煙癮、毒癮係同一樣嘢嚟嘅。點解我咁講咧？就係因為咧，你可以由嗰個大腦嗰個嘅內分泌反應度睇到有同一樣，屬於就係令到你愉悅、覺得受獎勵嘅內分泌係走出嚟嚇。即係喺你賭嘅過程得到嗰種快感，同喺你食煙嘅過程得到嗰種滿足感。
同你係即係甚至乎喺你去嗰種由去運動跑步得出嚟嘅滿足感，到到你係吸毒得出嚟滿足感，其實你會發覺最後都係嗰兩三種內分泌俾出嚟嘅嗰種快感嚟嘅嚇。咁只不過就係你透過唔同嘅過程去面對你周圍嘅環境。然之後你去換取你身體的一個上部一個滿足感一個咁嘅機制喺度嚇，咁你吸毒嘅時候，你都好睇到就係話你點樣，你可以由嗰個大腦嘅反應度睇到，有一啲 dopamine 或者 serotonin 嚇呢堆咁嘅嘢去分泌咗出嚟，令到你快樂、滿足、興奮等等嚇，咁即係我會話喺內分泌層面其實係差唔多嘅嘢咯，我會話嚇。嗯，好啦，咁我哋解釋咗呢樣嘢之後咧，我就問啦。是不是有些方法可以令到你这种的就是药物啊不是这种的毒品呢是入不到你就是进入不到你那个刺激身体 的范围呢是啦如果呢大家不大家可能要姑且接受住我刚才那个讲法先啦即如果我刚才那个讲法是成立的话如果我有能力去阻断到这些药物或者化学物和我身体的作用或者我能够阻断到那个内分泌的反应咁於是乎，我食完，除咗淨係令到我有醉酒反應之外，佢俾唔到我嗰種快樂，俾唔到我嗰種 high， 係咪？咁於是乎我就唔會有滿足感，我食完都唔會 high 嘅嗰樣嘢嚇，咁咪唔會有癮咯？係咪可以咁樣做到咧？咁嗱喺呢度咧，要講兩單嘅最新嘅發明啊，我就覺得都幾特別嘅。首先就講戒酒先，咁而家就有人係發現到咧，係意外地發現啦。就係、是、有一種藥物咧，當你用咗之後咧，佢呢個藥物本身唔係用嚟俾你戒酒嘅，但係你用咗之後咧，你意外地發覺對於酒嘅要求咧係低咗好多。咁類似嘅呢啲藥物發現咧，我哋見過好多嘅，譬如你話醫前列腺嘅藥原來可以幫你醫脫髮、醫紅秃，咁啊呢個我哋見過嘅。喺呢度嚟講，就有人咧係揾到一隻咧。其實我哋喺之前可能有集數介紹過嘅，就係有人濫藥去濫用嗰啲糖尿病藥嚟幫自己減肥嘅。咁嗰只藥本身咧就叫Ozempic 嚇呢一隻咁嘅藥，佢入邊個有效成分咧就另外一個名就叫 Semaglutide 嚇呢種咁樣嘅有效成分。呢種咁樣嘅 Ozempic 嘅呢只處方藥咧，其實而家就對於有糖尿病的人來說是很需要的，它就是一些要自己打幫自己打針的一支藥，但是它供應出現短缺，其中的原因就是說很多人由其他途徑獲得之後是拿來去幫自己做減肥的，因為它令到你的食慾很低，而且就是不用做運動都達到減肥的效果，但是客觀效果就令到你的人很鬱的，其實就是很抑鬱的。而家呢只藥咧喺用嘅時候，我上次講嘅時候都純粹係講啲人去濫用嚟去減肥嘅啫。但係原來佢仲有一個副作用，就係咩咧？就係令到嗰個人咧，原來係對於嗰個飲酒嘅要求係低咗好多。咁有人就話啦：，哦，會唔會呢只嘢可以順便係攞嚟去處方嚟做戒酒嘅咧？咁樣嚇。咁因為我哋而家睇到咧，就係佢呢只藥啊，佢有一個嘅機制咧，係即係嗰啲機制。你話如果喺個生化層面咧，我自己噏完咧，我都唔知可唔可以解釋到件事啊。咁佢就話啦，呢只藥本身有個機制就阻斷咗你一個嘅神經反應，就令到你咧就冇咁大嘅意欲去飲酒咁嘅藥。即係呢只攞嚟去減肥嘅藥，會唔會仲係幫人哋去戒酒嘅藥咧？咁而家就即係有人去攞出嚟討論。但係你問我，嚟講咧，我見過有即係糖尿病嘅人士用呢種藥咧，即係嗰種副作用咧，就係咪你承受得起嘅咧？咁當然，你如果用喺糖尿病人同埋用喺可能攞嚟戒酒或者醫治呢一個黐肥嘅話咧，個藥嘅量亦都可能會唔同嚇。咁當你用得越多，一定就係個副作用越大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即係關於戒酒嘅一個藥物嘅新嘅發現。有一個更加特別嘅就係咩咧？就係食可卡因。咁食可卡因本身就係即係而家我都講唔到就係究竟興定唔興啦，即係實際上都即係即係而家香港即係嚟講嗰個毒品主流係咩嘢咧？咁而家我自己冇咩資料。咁但係咧喺南美洲咧，可卡因都係一個幾流行嘅毒品嚟嚇。咁就好得意啦！而家就有人話發明咗一種疫苗啊，係幫你打完之後令到你
唔會對可卡因上癮。嗱，咁呢樣就聽落好得意啦。嗰樣嘢唔係話一個醫治方案喎，唔係話你染上咗呢個可卡因毒癮之後咧，打支針令到你冇咗個毒癮喎。呢個係頭先你戒酒，佢就話有人提議就不如你用一個咁嘅藥嚟令到你減少飲酒。而家直頭話有一個方法就係話咧，係幫你打咗支針之後，嗰支針係令到你個身體免疫反應有一個記憶。而呢個免疫反應咧，係令到你將來如果真係就要食嗰可卡因咧，個可卡因嘅效應咧，係唔能夠上到你嘅腦部嗰度。於是乎，你係完全感受唔到嗰種可卡因叫做所謂帶出嚟嘅嗰種有人認為嘅一種快感啦，嚇咁嘅樣嚇。咁呢一個咧就即係非常之犀利嘅一個發明啦，我會話係。好啊，嗱，我哋呢一節結束先，因為呢個題目其實好有趣，我有都幾個問題想同你討論下。咁但係我哋呢一節可以結束，我哋第四節翻嚟嘅時候再講呢樣嘢啊。好啊。梁錦祥工作室喺呢一個網絡言論自由被打壓嘅年代，我哋依然堅持自我，做好節目，堅拒自我審查，因為我哋相信內容有價，而你哋嘅支持就至關重要。請大家訂閱梁錦祥工作室 Patreon， 並立刻成為付費會員，守護自由言論。而我哋喺 YouTube 頻道上面嘅每一節節目，都要麻煩大家記得按讚、分享、留言同埋撳鐘仔啊！感謝大家一直支持梁錦祥工作室節目。